大家好，欢迎收睇咧二月十八号嘅司基今中午直播。今日星期五又见到浩德。咁、嗯、啊，去又去咗个星期啦。咁、嗯、啊，不过琴日睇完美股，大家又好似唔系好开心咁啊。美股琴晚就大跌嘅，不过诶、呃、大跌嘅原因先，诶、呃、转头先讲，关关心下自己先啦。不如关心下自己就系香港个疫情总宗数啊，咁、嗯、啊最新去到啊。嗯 誒，琴、呃、日就係六千一百一十六宗啦。今日咧，暫時最新好似咧就係三千六百宗嘅。咁啊，但係都有啲初步確診七千六百宗啦。咁咧就，我覺得就咁睇個初步確診好似就回落咗。不過就要小心啲，因為呢段時間大家都知啦，就誒、呃、由於誒個疫情都比較誒嚟得比較急，大家都開始擔心。同埋咧誒，無論係。 好多嘅流程安排上高咧，都係唔容易嘅，即係特大家一部分又留喺屋企自己買啲測試啦嘅工具又好啊，去到醫院又未必收你，咁所以咧，我覺得啲依啲數字咧，暫時咧都唔係好清晰嘅，咁但係形勢咧都係緊張嘅。 誒咁啊，仲誒唔知大家見唔見到啊？即係哇，睇新聞咧，嗰啲誒有部分真係要去誒啲、呃、醫療誒嘅地方，譬如醫院咧，嗰啲凍冰冰咧咧，就就喺排隊，真係好慘啊！不過啊，新世界有啲良心啊，贊下先，新世界今次咧真係誒。呃 啊！主動送啲誒、呃、暖爐出去幫下手，真係個警覺性真係高，真係賺下佢，即係抵佢啲股價。我都話希望佢啲股價喺至少喺本地地產商當中，希望佢誒。呃 跑嗰啲啦嚇，天道酬勤同埋天道酬好人噶嘛，OK，咁、嗯、啊，但係誒、呃、都係咁講噶啦，就係、是、大家留意下，就、呃、係身邊嘅人咧，誒、呃、呢段時間就、这個疫情會好啲啦。究竟係咪要誒、呃、封城咧？咁、嗯、誒、呃、當然誒喺習主席嘅指示底下啦，我哋特首講下底下咧，其實大家都開始有咁嘅心理準備係嘛？誒、呃、當然咧，大家睇翻，因為國內咧其實就誒。呃 誒個鐘數就係低嘅，你見到個走勢，咁所以咧就有啲即係誒可能多啲時間空間可能性照顧下香港啦。咁但係有啲今朝啲同事都有問啦，咁假設真係封城，咁對個市係咪真係好大影響咧？我覺得咧就未必嘅。咁第一件事就係、是。 誒、嗯、封城就我覺得就冇冇唔需要停個市嘅個市繼續嘅，咁你話會唔會影響大家心情？本身大家心情都唔係幾好嘅。咁第三就係、是、封城會唔會影響本土經濟？就會有嘅。咁但係咧就本身影響就影響咗嘅。咁啊。 即系唔食饭嘅就唔食饭，唔 shopping 嘅就唔 shopping 噶啦。咁、嗯、诶，但系即系嗰啲就同我哋本地股市就冇关系嘅整体嚟讲。咁、嗯、所以咧，你当我比较乐观啲啦。诶、呃，我希当然希望即系有啲太太紧急嘅封城啦。诶、呃，检测下，咁诶嗰啲就去到呢啲咁嘅形势就无可厚非啊。你问我，咁但系我觉得就。 唔好因為話本地情況對本地個市影響太大咯，OK？因為講真嗰個而家咧，真係比較比較濕滯嗰個咧，就其實就唔係港股係美股啊，OK？咁就誒。呃 睇翻啦，琴日美股咧就差嘅，差咁誒、呃、有兩個，即係除咗大家就咁睇個指數跌咗兩三隻之外咧，咁有幾個方面都要留意下。第一就係你睇個 intraday 嘅圖，即係即日個圖咧，即係由頭估到尾嘅。今日誒晏晝中午十二點、十一點幾、十二點咧，喺誒誒烏克烏克蘭東部咁啊，有啲誒誒軍事上高嘅活動啦，射幾下飛都咪飛彈、炸彈啊咁啊。 總之好簡單就開火啦，烏蘭東部其實不嬲嗰度咧都係立立亂嘅。咁、嗯、啊，琴日個新聞大家就話哦係啊，唔係、呃、俄羅斯，即係唔係啊普京誒、呃、突然間走去誒、呃、做嘢，係係烏蘭誒個、呃、個政府同埋對嗰啲分裂分子嘅。即為你知烏蘭東部即係就係誒啊比較親俄羅斯嘅，大家知。 咁啊、嗯，究竟係咪真係老溝橋？究竟邊個話邊個咧？其實我唔知嘅。咁、嗯、啊，但係正如之前呢幾日一路發展我都話即係小心有啲回馬槍。不過諗唔到高、那個，即係馬咁快又回一槍過嚟係嘛？咁 <laughs>、嗯、所以咧就呢段時間，所以大家話咧跟車太貼炒咧，就大件事真係係咪？嗰日定上個星期五十一號突然間湊落嚟，跟住突然間冇事彈翻上去又落翻嚟撕翻呢啲位。咁、嗯、誒。呃 今次嘅形勢咧，就除咗頭先講 intra day 差啲之外咧，誒、呃、個 w i s k off 嘅意味都強嘅。咁、嗯、譬如你見誒、呃、幾個信號啦，咁、嗯、誒，琴日我拍股壇師見到特別啲金都係今次誒、呃、當然就比較好啲啦，係嘛？今次即係比較突顯到嗰個對沖個作用，因為之前一段時間咧金。 就两两个原因，三个原因令佢比较弱啲啦。第一就系、是、佢每一次个金融动荡当中咧，金咧都诶 hatch 唔到，即系佢 hatch 即系冇办法对冲或者避险嗰個金融嘅动荡。当然咧，今次军事或者诶、呃、打仗或者地緣政治嘅动荡咧，佢就叻仔啲啦。咁呢个系好嘅。 咁當然我話即係究竟係咪嚟緊一個中期嘅浪咧，就要睇下究竟即係俄羅斯烏克蘭嗰邊平靜翻落嚟，啲金價係咪都守得到咧？我覺得呢個先係比較重要嘅測試。咁當然去翻千九蚊，誒、呃、就我諗即係去翻上次。 個所謂壓力位咧，咁我咁即係亦都會吸引多啲人去誒啲、呃、錢係擺入去。實際上你見到咧誒、呃，從從啲譬如黃金嘅 ETF 嘅正流入咧，其實呢段時間都可以多翻啲。咁另第二個原因就係因為即係而家你見到一啲誒 crypto 咧，就變咗一個 whisky asset 啊，正如最近誒、呃、幾個月咧，我都誒、呃、幾個禮拜都冇幾，你見嗰個相關性越嚟越高啊，咁所以咧就會令到有誒。呃 咁所以誒、呃，我想講呢度。OK，咁你見到琴晚第一就係誒嗰個 c r y p t o 就真係大跌得比較勁啦。咁你都當即係你見到個市跌，啲 c r y p t o o 跌，咁就所以咧就攞嚟 check 出咧就好似誒唔係好 efficient 咯。咁當然啦，誒、呃、咁所以有部分到誒唔買 c r y p t o 嚟避險，要買翻金咯。 O.K. 咁当然即系呢段时间 crypto 就有啲，我正如我讲開有啲 leading leading indication 嘅，咁所以啲 crypto 一跌咧，就代表大家啲诶 risk sentiment 就低嘅，咁所以咧就诶琴、呃、晚你见到一路上落去，其实就个图像就比较明显诶咁啊，美股咧整体嚟讲咧，即系暂时诶誒有睇反彈。呃 去到極㗎。當然而家美期升翻啲啦，但係我覺得似乎形勢啲美股即係一路咁樣走落去咧。自從十一月開始啊，即、就、係、是、正式開始誒、呃。雖然而家未加息啦，但係你已經個收水即係、就是、已經開始放水速度減慢，變上其實個 monetary policy 即係嗰個誒、呃、貨幣政策其實已經開始收緊，所以咧其實就越嚟越。 誒、呃、難打嘅，你見到即係所以開始，即係從個宏觀嘅圖像，咁誒、呃，所以咧，似乎美股咧都係最多都係即係應該都係即係太過折墮咧就買下，但係都係 buy l o sell h 有啲反彈就要走下，呢段時間咧就誒、呃、個。 直播率係低咗好多，事實上美股即係由之前一啲 non-profitable t a c 即係嗰啲誒唔賺錢啊，大家驚通脹，跟住加息，跟住個 discount r a t 對一啲增長股好大影響㗎。咁你見得舊年就一個市一落去嘅時間，市寬越嚟窄啦。 係嘛？咁啊、嗯，嗰啲一二三線嗰啲就好早已經俾人哋打一把啦。去到即係近呢一季兩季都係打執翻啲大嘅踢。咁但係你見到而家大嘅踢咧，都俾人殺得好勁嘅係嘛？即係 Facebook 啊、Nvidia，即係嗰啲個、那個波係好高啊。咁雖然我都之前講過，即係就算你博下美股咧，你抗粗個波都係緊要。如果唔係咧，就都會有啲有出現啲所謂失控式嘅下跌。 嘅，咁、嗯、但係呢段時間咧，美股即係可能誒、呃、整體即係誒要勤力啲食下碗，有得反彈嘅時間。除非咩咧？除非真係誒、呃，真係誒、呃。我覺得個重點就係、是、琴晚其中一個數，今朝我都同啲同事講，我覺得係值得留意嘅。我至少我自己，大家即係除咗見到個市跌得比較多之外咧，咁、嗯、誒。呃 我覺得個、e、initial j o b s claim 咧係緊要嘅，即係嗰個首次失業救濟金。第一，佢係一個誒、呃、比較重要嘅勞動市場嘅參考指標啦。其另一啲譬如我會睇嘅，譬如關包括嗰啲誒工資嘅增長。但係誒、呃、以,、這個、以 job 呢以呢 j o b s claim 咧就係即係話首次失業救濟金其實就反映咗究竟有幾多個就業市場有幾好咯。即係越高嘅話，即、就、係、是、個首次失業救濟金或者持續誒、呃、新領嗰個失業救濟金，即係多人揾唔到嘢做啊嘛。 整體而言，咁、嗯、越呢、這個數越高咧，代表咧，其實個聯儲局咧，其實有就會擔心一啲嘅，即係擔擔心啲人冇嘢做啊，擔心啲人唔開飯。咁掉翻轉咧，其實近依兩季咧，大家睇啲數字就仔、是，宏观地咧，美國就開始有部分走弱，誒，事好時差啦，但係個勢肯定係立咗啲嘅，啲消費啊等等。咁、嗯、但係咧，就業就強嘅，咁、嗯。 工資有上漲壓力嘅，咁誒、呃，如果既然係佢唔使貪心，啲人冇反開，又見到啲通脹咁勁咧，咁所以誒阿伯威爾咧就會傾向誒、呃、加即係落重藥一啲咯，即係佢即係佢係誒呢個成機會與成本啊嘛，即係佢就係、是、個成本就係個勞動市場誒、呃、受壓，但係佢得到嘅就係減慢嗰個通脹壓力。 即係幫阿拜登選一選個中期選舉先啦。咁 <laughs> 但係如果咧，誒而家咁樣個個市個困局就係大家又驚通脹，咁就當然我覺得烏克蘭嗰啲咧就係、是、只係突顯咗嗰個市場個即係個,個市底弱啫。其實我想講，即係其實我你問大家即係可能呢幾日雖然個市況不波不停咁跟住啲打仗消息走啊，但係我從我嗰度我覺得烏克蘭呢、這個。 呢個形勢發展咧，只係一個 checkpoint 就突顯咗究竟邊個市強邊個市弱咯。好明顯，大家就見到其實港股就呢段時間就強，即係同樣都係跟住嗰、那個地緣、呃、新聞發展誒、呃、個 region 路，同埋港股同埋美股比較就突顯咗，其實美美股就對呢啲新聞就比較比較 sensitive，就即係話個市態比較弱咯。咁、嗯 要改變呢樣嘢呢，其實就我覺得誒，即如果一個重大個形勢要改變，就可能真係嗰、那個。 個美國個勞動市場咧要 cool off 酷一 cool down 翻啲嘅，即係誒、呃、要即係好似好衰嘅就人哋，但係即係可能佢失業情況惡化翻啲咧，咁伯威爾先會輕手啲咯。咁同埋如果通脹嗰個數字又回落一下咧，咁佢個壓力又細啲啦。咁如果誒依、呃、樣嘅兩樣都下降，即係失誒、呃那個就業情況下降、通脹下降啦，可能就個誒加息同埋收水速度咧就會減慢，個美股先有一陣玩有得玩。 嚇啦！如果咪呢段時間咧，就係辛苦嘅。咁當然啦，如果你睇翻誒十年息咧，其實點解我覺得誒、呃，我程度我會鬧底，除咗即係 technical 少少，覺得佢之前 over so 咗之後，不過其實即係多個句，即係好低少好鬧啦講真。咁另一個咧，就係、是、我覺得其實睇睇翻個美國嗰個十年息咧，其實都升得幾急嘅。如果你參考上次，上次同樣情況出現就係二零。 二一年咧就係誒二三月嗰時，即係最即係最風光最好嘅時代年代咧。當然咁都係嘅，就係、是、由一厘去到一厘半度咧。其實嗰下個市嘅調整好大，半厘咁當然啦，一厘去到一厘半差唔多係五十個 percent 啊嘛。咁今次一厘半去到兩兩厘咧，其實講緊三成個股市都大低，但始終加咗半厘息咧，其實個壓力都好大譬如你睇翻美國嗰啲誒誒。呃呃 按揭貸款而家好似收翻四釐，咁其實個個都要有一種消化。如果即係講真，聯儲局再亂嚟咧，其實就會掉翻轉另外嗰邊失控咯。咁、嗯、所以當然對於聯儲局係兩難嘅。O、okay? K，但係我覺得咧有,有個誒、呃、美國嘅息口咧，去呢度位咧，我傾係相信冇又會唞一唞。即係誒、呃、當然啦，而家個市咁弱嘅時間就誒誒説不准嘅。但係我自己覺得誒。呃 個形勢咧，其實就會停一停。不過，誒、呃、呢、這個我停一停代表我完全睇翻好嘅對美國。我都話今年整體大方向佢都係個格局係難打嘅，因為佢收水嘛。咁、嗯、啊，但係你都要防防一防呢樣嘢咯。 就係又講翻個客併圖啊嘛，成日講誒而家個納子走勢，我見到呢兩日新聞都有講啊，就攞下契碼嚟祭旗啊，又話哎呀海峯啊，當年啲納二千年嘅納子差唔多，咁當然啦個走勢有好多都係共即係誒令到個相似度係高嘅。O K，咁你睇翻藍色線就係、是、誒、呃、納斯達克指數啦，即係啲科技嘢啦，喺九八年再到二千零一年嘅走勢，衝咗上去就彈翻現落翻嚟啦。 咁而家嗱，綠色一條線就我哋而家走勢，都係咁啦，即、就、係、是、大調整，每一次調整就都越越越升越高嘅。O.K. 去到呢啲位咧，你就開始見咗頂。而家係咪咧？咁越、呃、配合個形勢都係辛苦嘅，因為都唔係一時三刻噶。頭先講十一月都開始見咗頂，咁、嗯、但係咧，你記住佢落去嗰下咧，都唔會一次過死晒嘅，中間都有啲好強力嘅反彈氹你入去。咁就所以咧，整體咧都係要。 誒、嗯、小心嘅，就算參與都係小心。當然我啊覺得，即係正如我講，美整體美股又唔會死晒嘅，因為始終佢個經濟又冇真係咁差。但係有部分北部嗰啲，其實講真，嗰啲 non-profitable tech 咧都爆咗。你話而家就算你睇最大嗰啲誒美國嘅科技股，其實個估值又唔係真係咁差嘅，講真。 當然你話哇，如果你收水收到乾糖就乜都冇得玩啦。不過依個我覺得就有過分杞人憂天嘅。咁但係中間至少可能中間你彈嗰下咧都有三成所以咧我覺得依下就誒唔好單邊睇淡美股咁但係個操作上高，正如我之前講過，o l 個波係緊要嘅。個別股票咧真係好難玩嘅，年啲最最大隻咁啊，全球十大啲股票乜 M3 啊，乜你單日都可以跌。 跌誒七隻八隻咁，所以咧就好彩我就冇博個業績啦咁啊，係嘛？不過誒而家美股叫做誒、呃、美期升翻啲嘅，放心。同埋即係如果即係短線咁啲咁睇，你誒、呃、S n d P 五百都都挨住條二百五十天線嘅。但係我覺得就係喺度磨下你咯。咁所以誒、呃、就美股咧就風水輪流轉咧。今年咧就可能你短打。 多啲咯，長揸就冇咁着數啦，係啦。咁呢個就我覺得即係美美股而家嘅情況。咁誒，又翻轉啦，你睇翻咧，就港股就誒、呃、好啲嘅。咁我覺得都冇乜特別嘅講。但係即係港股今日特別好堅，就唔算特別嘅，因為 Regional 其實都跟住啲美期都冇咁驚嚇嘅。琴晚即係所有嘢都差啲啦。咁誒、呃，港股咧就誒，或、呃、者我覺得。 值得講嘅新聞其實就係啲內房，所以我記得琴日誒，琴、呃、日定前日有朋友問過誒啲、嗯、內房嘅，譬如我哋揀股九九，即係點解揀九六零啊、六八八啊、八八四啊，咁啊轉頭咧，阿 e l l n 咧就幫大家準備咗，即、就、係、是、bottom up 咁睇啲內房，因為大部分情況底下都係講緊 top down 嘅嘢，雖然 top down 嘅都值得都講㗎，今日你見到內房好翻少少都誒。呃 即係講先講啲好嘅新聞先啦，不過就係有啲 green turn 啦，就好似發到啲誒、呃、發到債先啦。咁當然啦，佢發到就唔算好出奇嘅，因為誒佢係國企嚟噶嘛，<laughs> 國企其實就冇乜事嘅，正言講咁啊。但係你見到即係至至少唔係完全冰封啦，即係誒有人照嗰啲跟啱大佬嗰啲就 OK 咯，係嘛？即係六成咁啊。另外就呢、那個誒、呃、比較少嘅新聞咁啊，但係誒誒。呃呃 有啲人就解讀得好好，有啲人就一般般解讀嘅。咁、那個新聞係咩咧？就話山東有個地方叫啊，應該個河澤啦。咁就將即係仲山東一個其實都幾細嘅城市啊。我其中一個同事話去過即係嗰度即係好鬼好荒無嘅話，得得啲化工嘢。聽佢講唔肯定啊，我未親自去過。不過即係其中一個城市就係將嗰個首付比例，即係你買樓嗰個 d payment 啊，即係減啲。 咁呢個即係令到大家入場門門檻低咗咯。咁呢個就係好嘅。咁當然啦，就誒呢、呃這個地方實在太偏僻啦，咁所以個啟示未咁未必咁大誒。同埋會唔會掉翻轉頭咧都唔知。不過就咁睇個新聞消息，至少個方向上，你諗下就首選即係就算佢就,算就即係未聽過新聞之前，大家都未聽過個地方添啊。但係始終個方向地佢哋可以即係喺個樓房政策上高更加。 大胆去支持咧，其實都係緊要嘅。大佬你個地方官嚇、啊、兩會啊、下會、二十大之前仲夠得做呢啲嘢，咁梗係問咗上高問清楚味道先咁去嘅。咁所以咧，我覺得咧，其實都係解讀係好嘅。雖然有好多朋友就同我講，你唔好放得太大啦呢、這個新聞。咁啊，但係冇辦法，正所謂屁股就指揮腦袋，好得就買咗好多內房，所以咧就誒就睇到啲好新聞就放大少少咁啊。 咁第三個誒、呃、都係好新嘅，就係、是、有啲拍地啦，喺誒喺誒誒北京啊等等地方，咁就參與得多嘅。當然啦，大部分都係啲誒誒國企嘅，因為佢哋知道自己唔死得啊嘛。你見到誒、呃、有華潤啦、啊，係嘛有誒、呃、中海啦、啊，有六城啦、啊，有保利啦。 啊，仲有隻旭輝啊，都幾叻仔睇下旭輝即係少有嘅民企係有參與今次嘅拍地，咁但係整整得拍地都唔太差嘅。咁呢啲即係至少大家即係維穩一下先啦。咁我覺得都係對啲內房係整體發展係好嘅。OK，咁啊，最後一個誒、哦，我要特別講啊。 今日就係誒恆指就應該收今日收市咧就會公布嗰、那個誒、呃、轉換啦，即係睇下邊一個會所謂掩藍啊嘛。咁誒，我知大家會問嘅，咁所以我講定先。第一咧，我就咁我以嚟，大家知道我咧就唔中意炒 index change 嘅，即係我唔中意炒掩藍，因為誒、呃、純粹習慣咯。咁 <laughs> 啊～、呃 但係我都會 t 下嘅，咁但係今次咧，我覺得其實嚟緊嗰個即係炒醃男呢件事咧，我就即係更加唔係好着著腳，因為大家知啦，誒、呃。 兩樣嘢，第一就冇得估嘅，因為其實都係實講嗰十幾條友咧自己決定嘅啫。好多時咧出到嚟咧都係俾人㗋嘅啫，咁 <laughs> 所以咧即係你冇冇理由無端端就即係佢冇一個咁透明公開有路足嘅機制去估噶嘛？咁、嗯、所以就我就唔估啦。咁、嗯、啊，同埋咧而家既然去到大方向都係將個恒生指數成分股嗰個比例拉闊啲咧，咁啊而家就係好 value heavy，好 financial heavy，咁、嗯。 佢嚟緊應該係，我記得佢講嘅好似係會將佢變咗八十隻㗎嘛，係嘛？咁即係分散啲啦。咁所以每分散咗，即係話，就算你染咗入去咧，你個權重又唔會好高嘅。咁就算你有啲誒資金要逼住跟咧，其實可能個量都唔算好高咯。咁所以咧，個 impact 就冇以前嗰啲咁犀利，即係。 即係我後生嗰時十幾廿年前，即係一中咗又好勁嘅。而家咧，我覺得個威力就似乎越嚟低嘅。不過講完最尾咧，就我都 t 下啦。我自己 t 三隻嘅一七七二啦，誒農、呃、夫山泉啦，同埋只九八一咁啊。但係三隻裏邊咧，我最揸最揸一七七二嘅，咁睇下中唔中啊？呢個我覺得誒誒、呃，大家問我，大家講下，但係我誒、呃、都唔係因為純粹誒、呃、炒個 index 而買嘅咁，咁、嗯、就誒。呃 我我我一 part 講咗咁多先，我跟仲有啲少少資料要補充下嘅。不過而家我先交俾個兩個同事啦，誒先就係阿 Stanley update 下啲白酒，同埋阿誒先先交俾誒 Stanley 先。第一，我收翻我個樣；第二，我開翻你要開嘅嘢。喂、okay.，hey, 大家好啊，今日咧就會同大家 update 下。 白酒嗰啲啦，因為近排就聽咗誒、呃、幾個啲經銷商嘅 call 啦，咁、嗯、其實我今日就有三個重點想講一講嘅，就係第一個咧就係佢啲二零二零年一啲簽約量啦，即係其實大家簽約量就會其實誒暗示咗今年嗰個量啊銷、呃、量會增加幾多啊嘛，咁、嗯、咧但陣間都會同大家 update。咁、嗯、另外一啲次高端喺誒、呃、過去一一。 一個月多少少嘅一個銷售量係點樣咯？其實我總體嚟講就係、是、見到係增速放緩嘅，但係一家就會 update 多啲啦。另外一個比較我都覺得比較值得講咧、就是，就係近排咧其實有一隻誒前兩日啦誒、呃、有一個金金種子酒啦，咁其實係誒、呃、華潤戰略投資嘅，其實佢已經升咗兩兩至三個平板嘅，咁一家都會講一講裏邊究竟有啲咩值得注意啦。 咁第一樣嘢咧就係誒頭先講個誒今年二零二二年嗰個簽約量咯，其實我睇翻誒誒經銷商講嗰啲誒簽約量咧，其實喺二零二二年咧就誒講緊千元千元，千元即係講緊超高端嗰邊走啦。咁啊、呃，其實大約係一個五至八個 percent 嘅水平。咁所以量咧，咁我哋睇到今年就係五至八個 percent 啦。咁如果價咧，即係誒、呃、其實出、呃 千年以上嗰邊、呃、以上嗰邊咧，其實最主要就係五糧液同埋老州老窖咯。咁所以就係嗰邊咧就有個提價啊嘛。之前誒、呃、上年年底嗰時候，所以大約個價咧就係、是、升大約係五至十，都係五至十個 percent 左右咯。咁所以我哋 expect 佢佢呢兩隻咧就今年可能嗰個收入增長可能都係啊十零至二十咯。咁整體其實嗰個 alpha 性咧，我自己睇咧其實唔係真係咁強。 只係一個誒、呃，可能跟住 market 走嘅一個一個情況喺度咯。但係咁，如果啊、呃、你講話超高端方面咧，其實我覺得反而係茅台自己都仲有啲 surprise 喺裏邊嘅。點解有啲 surprise 咧？就係、是、因為其實啱啱啲經銷商提誒、呃、都都講過咧，其實佢哋今年嗰個誒銷售量咧，其實未未簽嘅。因為一般咧，其實啊、呃、大約都係誒。呃 過年之前簽啦、啊，或者有啲其實比較早咧，盧洲老教嗰啲咧，咁佢哋見到其實上年其實已經已經簽咗，所以其實佢哋自己一個估計咧，其實未簽其實會唔會係有一個加價喺度咧？加埋就係、是、啊上一次同大家 update 過就係嗰、那個啊政策、就是那個、啊,啊,啊嘛，就係嗰個誒誒銷售端嗰邊鼓勵佢改革啊嘛，咁所以就係其實佢哋自己咧啊都。 啊，咁、呃、我都聽過幾個經銷商啦，其實佢哋自己都係幾邊都係估計緊，啊、呃，其實嗰個加價其實會會出會出嚟嘅，但係爭在係幾時會出嚟嘅，咁、嗯、其實佢哋自己估啦，咁、嗯、其實，咁、嗯、我只覺得佢嗰個估啊、呃、加幅幾多其實唔準嘅，咁純粹攞啊講下啫，咁、嗯、其實佢哋就係、是、估就係三四成啦，咁、嗯、其實呢個我只可以期待一下咯，咁因為其實我哋見到其他嗰啲。 誒其他嗰兩隻比較大嗰啲都係十十個 percent 唔夠唔到嘅一個誒 ASP 嘅增幅啊，而嗰個銷量其實都見到其實都冇咩增幅，咁其實相對上如果你講超高端裏邊咧，其實係反而就係茅台嗰邊係值得啊啊留意下咯。另外就係、是、誒、啊、都可以就一 update 咧，就係、是、佢之前講話誒年頭出嗰個一九三啊一九三五嗰個百、啊 新就啦，咁其實佢哋誒大約，我聽翻啲經銷商講咧，佢哋嗰個量咧，其實佢估計大約係二千至二千五百噸左右咯。今年就會咁，其實二千至二千五百噸其實係幾多咧？其實唔係真係咁多嘅啫，大約係佢全年嘅銷售大約三至十個 percent 咯。咁其實啊呢、呃這個啊、呃、incremental，我覺得自己覺得就唔係咁多嘅，反而就係主要就係睇佢會唔會加價啦。咁我自己都覺得有啲可能嘅，因為佢嗰個約都未簽。 咁另外咧，咁就係、是、誒、呃、次高端啦，因為點解點解我咁樣分開誒、呃、超高端同次高端咧？就係、是、啊、呃，因為最主要咧，而家睇嗰個白酒裏邊嗰兩個啊菜、呃、道咧，就係、是、超高端啦。超高端就係一千蚊以上咯。咁嗰、那個啊、呃，其實個需求都幾穩定嘅。咁啊、呃，大約係一個十 percent 嘅一個增長咯。但係另外咧，次高端咧，其實過去咧，大家 expect 比較。 高啲嘅增長嘅，最主要咧就係因為誒、呃、次高端大約係一個六百至九百蚊嘅位啊嘛，咁所以就係覺得佢過去啲誒、呃、過去大家比較多嘅就係誒啲誒三百至到五百蚊嘅一個銷售誒。呃 誒、啊、價位啦，咁其實 expect 而家咧就會有一個高端化嘅情況，所以 expect 嗰次高端咧，其實嗰個增長方面會強啲。但係咧就誒、啊、近排啦，其實我覺得佢自己有啲誒、啊、近排我哋見到一啲增速放緩嘅情況嘅。但係我覺得呢個就係誒唔好彩啦，我會 categorise 咯。因為點解咧？點解我會話佢唔好彩咧？就係、是、因為其實誒佢哋呢啲次高端咧，嗰、那個場銷售場景比較多係一啲。 誒婚宴啊，同埋、啊、一啲可能過年嘅時候，咁、嗯、我哋公司或者啲誒、啊、商務嘅一啲年會啊，咁、嗯、大家都知道，其實一,一月頭嗰時咧，就係、是、有個大陸裏邊有個疫情比較嚴重，咁、嗯、所以好多嘢都 cancel 咗，咁 cancel 咗，咁佢哋佢哋都話到其實一般都唔會補翻嘅，咁、嗯、一般唔會補翻嘅影，所以個啊一次性就冇咗啦。咁、嗯、其實個影響會幾大咧？咁、嗯、其實誒、啊、過去咧就睇到呢啲誒。啊 啊，年頭無論年會啊或者誒、呃、婚宴咧，其實佔到佢哋全年嘅銷售咧，就係、是、大有三四成左右。咁所以就係啊呢個一次性因素咧，其實會可能影響全年都比較大。咁但係影響個實際數字有幾多咧？就係、是、誒、呃，如果你。 睇下誒、呃、其中一個啦，咁寫寫得酒業啦，咁其實佢都有啲 update 嘅，就係、是、講二零二一年啦，咁我哋見到佢增速係快嘅，咁啊六七成咁去增長咯，咁但係佢哋見到啊、呃、今年啦，其實凍銷方面咧，其實得翻十。 十五至二十啊，咁過去我哋買啲小端就係因為佢嗰個銷售增長快啊嘛，咁今年就係誒相對上比較大幅放門啦。咁我加埋我哋頭先都提到就係、是，其實一月份啊、二月份咧，其實佢佔到佢全年嘅啲銷售咧，一般咧就去去到三四成左右咯。咁所以就係、是、誒、呃、其實。 今年嘅一個銷售其實某程度上都比較已成大局啦，即係即係可能全全年都係會喺十五至二十個 percent 裏邊，可能上下唔係真係咁多啊，咁所以就成年個我哋預計佢成年嗰個啊增速一定冇上年咁快噶啦。 啊！另外咧，其實都所有次高啊、呃，比其他次高端都係差唔多。我我都聽佢嘅講法，可能啲水井坊啊，或者啲誒古井或者酒鬼咧。咁古井裏邊就自己好少少嘅，但係但係其實受個影響都比較大少少。另外咧，就係頭先都誒誒、呃呃、講過啦，咁就係、是、誒、呃、最後一個。 一樣嘢想 update 啦，就係、是、嗰個啊金種子酒嗰邊咧，其實就係二月十六號啦，咁佢公布咗就係啊獲得華潤嗰個戰略投資啦。其實另外咧就有一個一啲花邊少少花邊新聞嘅，就係、是、因為佢二二月十六號先公布啊嘛，但係其實佢二月十五號嗰時咧就其實已經好似係升停板咁滯嘅。 咁、嗯、所以就係懷疑佢會有啲誒、呃、insider trading 啦。咁、嗯、其實啱啱 in fact 啱啱咧，我都睇翻新聞咧，其實好似上交所嗰邊其實都開始誒俾咗文件佢，好似開始調查呢方面嘅。但係但係呢呢啲就可能花邊新聞啦。咁、嗯、另外， 究竟華潤去啊、呃、戰略投資咧，究竟有啲咩影響咧？對間公司嚟講，咁、嗯、我覺得自自己都覺得咧，其實會影響相對上比較大嘅，尤其是間呢間公司比較細啊。其實而家就算升咗兩三日停板，我都係見到可以一百零啊億市值左右咁、嗯、其日喺個白酒行業都係好細咁。嗯 有通常最細嘅都都起碼四五百億嘅，咁其實呢間點解誒會誒華潤投資咧？咁其實佢二零二我哋睇翻二零二零年啦，同埋二零二一年咧，其實佢、呃呃嗯、都有個虧損嘅。咁、嗯、其實好少見嘅，其實白酒裏邊其實啊、呃，你基本上揾唔到一間係蝕錢咁滯嘅。咁、嗯、佢主要嘅一個誒、呃、產品咧，其實我睇翻咧就係、是、一個都係比較個單價比較低少少，就係七十蚊左右。 咁但係咧，其實佢過去都係諗住想誒誒、呃呃，即係發展一啲高端嘅白酒啦。咁、嗯、其實其實二零二二零年三月份咧，其實出出咗一個，大係可能七八至八百蚊左右嘅酒咯。大家個成效有限啦，始終見到嗰、那個。咁、嗯、但係點解誒誒，究竟華潤投資咗之後咧，其實會唔會轉好咧？咁、嗯、我自己睇法啦。咁其實其實係會有機會轉好嘅，因為其實過去咧我。 睇翻啲過去情況咧，好多時候一啲比較大嘅公司去入股一啲啊細嘅白酒之後咧，其實啊對佢哋成個生意都會改變。點解會有一個改變咧？就係、是、因為啊頭先提到啦啊，其實啲白酒嘅銷售場景咧，就有啲係會啲商務啊。咁商務就啱啱啱啱。剛剛 踩正就係華潤可以幫到佢，因為華潤本身好多唔同企業啊嘛，咁佢哋啊，如果係真係有需要用一啲誒誒傾生意嘅場景，佢都會可以用到咯。咁其實當中係一個 s t r a t g y 嘅。另外咧，就係佢嗰個渠渠道建設啊，因為其實白酒咧其實好好講你同啲經銷商嘅關係啦。咁其實啊、呃，過去啊啊、呃呃、華潤咧都其實都有幫過啊、呃、山西。 汾酒咯，其實又係去 expand 去其他誒、呃、國外嘅地方，因為山西汾酒嗰時咧，二零一八年咧最主最主要咧就喺、是、山西地區賣嘅。咁佢嗰時入股之後咧，其實見到咧，其實佢令到佢一啲國外銷售咧，其實二零一九年、二零二零年咧就多咗好，唔係即唔係國外，即係誒、呃、山西地區以外，但係中國裏邊嘅一啲誒、呃、銷售咧，其實多咗好多，咁令到佢嗰、那個。 渠道 expand 咧就就会好咗好多。另外咧，其实如果诶睇翻咧，其实诶啱啱复星咧，其实诶喺二零二零年十二月嗰時候咧，其实都参股另外一间啦，就系、是、寫得酒业嘅。其实睇到咧诶寫得酒业之后咧，其实讲喺二零二一年咧，其实佢嗰個誒銷售咧，其实大幅大幅增加嘅，其实增加七八成左右嘅。咁、嗯、其实都有啲诶 comment 啦，佢、呃、话最主要里边其实有啲咩？ 啊、呃，復星係幫到佢嘅，就係、是、第一樣嘢啦，就係、是、嗰個資金方面啦。因為其實誒、呃，如果即係一般咧，啲經銷商係要啊買嗰啲酒咧，其實要打款俾嗰個酒商嘅。咁如果你誒誒 hold 住啲經銷商 hold 得少錢嘅。即 要要佢俾次 post 俾一少啲啦，其實佢哋有意欲買係會多啲嘅。另外咧都見到佢嗰、那個誒，係、啊、幫到佢個渠誒誒、啊啊、經銷商嘅渠道建設啦。其實喺嗰、那個二零二一年咧上半年咧，佢經銷商突然間個數量係多咗好多嘅。由過去二零二零年尾啦，其實得兩千零四十四間經銷商幫佢賣呢啲酒啦。咁你去到誒、啊、一個上半年咧，其實已經增加六百幾啦。其實。 已經可以幫佢多三分一嘅啊經銷商幫佢買咁，所以就係我哋睇我我我自己睇啦。咁其實係會對佢個 operation 上邊咧，其實係有一個比較大嘅幫助。但係話如果買股票嘅、啊、話，咁咁就兩兩個情況啦。咁如果始終佢日日都升停板，或者佢之後嗰個跌幅，可能即係佢升咗啊一次個升咗幾個停板之後，都會可能有個跌幅喺度。咁但係 operation 上邊就會幫到佢咯。 今日嘅 update 系咁多，唔该晒大家。可能我交翻俾另外一位同事。好啊 e d w a 唔该晒 s t a n l e 先，跟住 e d w a 都诶比较详细的比较一下呢、這个诶九六零跟八百二，两、呃、家、呃、公司的情况对吧？对对对，今天就是因为我昨天也看到，就是有观众观众提到这个问题，就是问到 C 费这个最新的情况，所以说就是想跟大家比较一下这个最新这个 C 费和这个龙湖的一个。 一个，你看。o k 呃，我开了一个新的，刚才就是这,个、这样东西，加了一点内容。就简单来说，其实介绍一下 C f i 和龙湖，其实大家都知道这两个都是相对质量品质比较好的一个民营企业，一个民民营企业，相当于就他们的一个，所以说区别主要是在哪里呢？就是其实像龙湖属于相对,于相对于是一个什么长期的一个龙头吧，Longter m 来讲是一个龙头，但 C f i 来讲它是一个相对而言。 新兴一点的一个一个一个房地产公司，但他们的品质都是很好的。然后可以看到，像这个，从历史上来看，其实 C f a 的话，它的这个从这个 GFA 的销售情况，其实是曾经是很快的。大概在一八年到一九年这段时间，都是要比龙湖快很多。但是由于这个，在最新的这个房地产这个危机之后，其实大家也可以注意到，从二一年开始的话，其实 C f a 的这个 GFA 的销售的这个数量，其实是已经下下降，已经就是在今年，其实这个是预期的一个数字。 其实是已经呃比龙湖要低的一个情况，所以说，其实就是大家可能传统像象想的一般新兴的公司可能会增速会快一点，然后像传统的公司会慢一点，这个其实从数字来讲现在已经是不是这种情况了，所以说可能，但是其实从大家一个总体来讲，就是因为现在是因为受到这个房地产的这个危机，最近这一轮，所以说像这个 C f a 的话，可能为什么会出现这种情况，我我的一个解读就是因为整个的现在。 因为同样买房的话，可能如果有选择，可以选旭辉的，可以或者可以选龙湖的话，因为龙湖的品牌的话和它的这个整个规模在这边，所以消费者可能相对相对会更相信龙湖的品牌一点。所以说，尤其在这种大的背景下，所以说这个可能是一个暂时现象。所以说，未来,来来讲，可能我认为 C 费如果从如果一切都恢复正常的话，C 费还是这个应该还是能保持到一个比较高的一个增速。这个是我的一个预测。 其实大家可以看到，从这个数字上来讲的话，其实从这个一七年到二一年，其实总体的一个趋势都是这样，就是一些长一些大的一些 matrix 来讲，都是本来，呃，曾经 C 费的增速是要都是要比龙湖要快一些的，但是这个现在都是都是，但是在这个最新的这个情况下，其实他们现在已经基本上是一个持平的一个情况，现在。然后第二点就是这个 sales rate 的话，其实现在就是曾经也是 C 费它的这个销售的这个。 整个的这个销售的比比例要高一些，它是要比龙湖要明显要高，但其实现在整个整体也是回落到一个基本上是持平的一个情况。包括这个他们新的一个新建的一个 GFA，其实也可以看到，这个龙湖现在已经是超越 G C a 是一个超越 C f a 的一个情况。所以说等整等等等于说，其实所以说结论就是大概从这个整体的一个发展来讲吧，至少在中中长期来讲，其实龙湖是要比可能 C 费来。 现在来看，它的一个增增长的一个潜，就是在短中短期的增增长增长潜力应该是 OK 的。但是有另外一个情况，就是最近我也看到那个上次之前之前也跟大家更新过，就是每月的这个房地产销售数据。其实，在最新的话，这个月来讲，其实 C 费是要比龙湖要好的。其实龙湖是比预期就上一次中指研究院那个预期要低了大概百分之二十左右，但 C 费是要比那个预期要高百分之十三。整个 C 费是在这个最新这个月来讲，它的销售是要比。 是整个的，在所有的这个民企前一百的民企里面，算是基本上是最好的，第一梯队的一个一个公司。所以说，这个情况其实因为这个数字不是最新的数字，它只是统计二一年的一个整体的一个预期，所以其实从最新来讲，其实 C f a 也是出现一个好转的一个情况。呃，这个跟大家说一下。然后第二点的话，其实像这个从这个直接从销售金额上来讲。 其实这个 C a 的话，其实和龙湖现在总体也是一个持平的状态。大家看到，其实是非常接近的。他们这个增速现在基本上都是在维持在二十到二十四。像像 C a 的话，是大概是百分之二十左右的一个销售的一个增速。龙湖大概是二十四的一个销售增速。然后从这个这个刚才这个是这个未还在签约的这个嗯还没有定下来的一个合同是刚刚签约的合同。下面是这个定下来的合同来讲，现在也是十三和十五的一个。 看增速比例的一个差距，其实是整体他们是一个增速都是一个持平的一个状态吧，我认我认为，包括，但是这个从价格上来讲，其实是有点区别。其实，看大家可以看到，像龙湖的这个，就是未签，就是签约中的这个房企的话，现在降幅增幅是大概百分之十九的增幅，就是从价格上来讲，大家可以看到，二一年其实已经比之前，因为之前其实是一个比较低的一个基数，像包括 c p 和龙湖，其实这几年都是一个在降价的情况。 所以在整个现在房地产整体不景气的情况下，他们价格还能够上升，其实是一个挺难得的一个事情。因为其实并不是说普遍都是这样，因为我看其他房企好像大部分其实都是在一个降价的情况。对于上次也跟大家讲过，呃，像那个像比如说那个雅生活最近是降价很厉害，大概有三折的一个降幅。所以说像这种情况，其实这两家都是在这种整体情况不好的情况下能够做到增幅都是非常难得的。 而且来讲，其实从这个实际来讲，就是已经销售的这个、这个、这个房企的这个合同拿到合同的这个房企来看，其实 C 费的增幅是更大一点比龙湖，因为现在是大概 C 费是大概是三龙湖大概百分之四的一个增幅，所以说整个的这个价格其实这个也是有一段时间的趋势了。那个之前统计每个月的那个销售数据来讲，我也发现哈，旭辉的价格一直是在稳定的上涨的一个情况，所以说这个挺不错的。然后。 从这个他们的 land bank 角度来讲，其实也是，其实也是很接近。其实，整体来讲，这个是这个是没有统计二二一年，只有二二年，只有二零年的这个数据来讲。其实这个 c f a 的整体的这个 land bank 的话，增速是也是有点下滑。整体，因为他们现在拿地来讲，其实，呃，都是会会弱一点吧，因为跟以前比的，像这个高峰期拿地的高峰期，大概是在二一年的时候，当时。 二一年初的时候，当时是大家还是拿地情绪比较好，但是从这个二一年的下半年开始，整个的拿地，像这个一、二轮和第三轮土土拍的这个情况，其实都是很差的，很很高的流标率，而且这个整个的 premium 会降低很多。所以说这个所以说可以看到这个 land bank 来讲，其实他们保持在十二的增速，现在也基本上是一个一个 level 的一个一个情况。然后这个 land cost 的话，其实也是差不多的一个情况。所以说呃，在这个角度来讲，也是比较接近。所以。 所以总结来讲，我觉得可能可能可能 c F 和龙湖从如果只是从这个经营数据上来讲，各方面都是比较接近的吧。但是就是为比较核心的一个，就是可能大家想象的，一般会觉得 c F 是个成长型企业，但是龙湖是一个可能龙头企业，增速会慢一点。但从现在来讲，但是不是这个这个趋势，从这个 g F v 销售来讲，所以说对，大概就是这样。好、哦，谢谢。呃。 好，呃，book 先生，呃，Ada，你下次可以多讲一点，譬如说他们在第，呃，这个就 graphic 的分别，哦，还有他们的 balance 下面的事情，啊，那下一次吧，对对，今天只谈他们的过去的销售的情况，对，OK，啊，啊，答我问题先，跟住俾啲投，俾啲观众投诉，啊，原来好得唔冇冇冇控制佢哋讲啲咩，系啊，佢哋好似又发挥，不过咁咪好咯，系嘛，哇！ 呢啲意見佢得，但下次講講得立體啲啦。即係其實誒，房地產公司除咗講個銷售增長、破 o <noise> booking 之外，其實都好多嘢可以講嘅。OK，誒、呃、之後啦，日日有得講，放心。嗯、um,，好答下康明嘅問題。個 A 股好似有啲力嘅喎，港股都好似收收翻少少啊。誒、呃，問下李六，就第四季買咗 Metal，除咗 Metal，佢又有誒、呃，好似有。 有啲其他嘅，Meta 佢应该拉拉咗嘢，成本成本系拉咗嘢嘅，不过好似啲 Micro n 帮佢赚好多系嘛？啊 <laughs> 对 Meta 有咩睇法？诶、呃，当然佢系最高调走元宇宙嘅，咁我当然我对元宇宙有一种偏爱啦。咁佢冲入去，我都觉得系好嘅。不过你要明白，而家都系去早早期投资期咯，咁就有啲尴尬啦。即系你去好 f a e t a s t i c 咁睇件事咯，佢仲系烧紧银纸啊嘛。 咁啊，同埋即係唔係燒落啲？即係我上次其實我好似佢出業績嗰日，我講過噶嘛。不過唔緊要，好快咁樣將啲 heat point 講下。第一，佢而家消人紙並唔係燒落啲黑 a r 度嘅。雖然佢會即係你見到佢都逢誒誒 Nvidia AMD 啊講好多，即係佢需要起啲即係黑 a r 嘅 infrastructure 啦。但係呢段時間佢做得最多，反而係 OPEX op 啊，即係請人啊，真係你要即係佢最尾都要人去即係嗰啲。 建立啲新嘅技術啊，誒、呃、應用場景啊等等，咁嗰度會反而係誒而家係點解你見佢業績有少少拖後腳，就係、是、因為呢樣嘢咯。咁啊，嗰樣嘢就冇咁快出到嚟嘅，即係就算話你話最快關於誒 m e t a 嘅 m e t t e r w a related 嘅嘢，可能都係到今年下半年，可能第三季先見到，即係 Quest Two 之後 most next 啊嘛，咁可能就係下半年都好似要。 咁短線咧，或者嚟緊、呃、上半年去慘淡啲經營咧，有兩個原因啦。第一就係、是、因為佢就得罪咗 Apple 啊嘛，係嘛，啲客就去晒 Google 度啊嘛，佢就入咗招。誒講講得好粗俗啊，唔好意思。咁就係因為即係誒佢嗰啲誒私隱政策就令到誒、呃、Facebook 系比較辛苦嘅。 咁你見到你就就咁對對比一下啱啱嗰個季度 Google 同埋 Facebook 嘅 Advertising，你就咁即係知道發生咩事啦。咁另外啊，Facebook 自己都有講一個大嘅問題，就係而家啲人嗰個社交模式又多咗啲係 video 噶嘛，即係視頻啦。即係我個女咧都扭計啦，我可以睇誒誒 TikTok 咁嘛。<laughs> 短視頻而家都係個世之所趨啊嘛，咁佢當然佢都有自己嘅嗰個叫 view view 啊嘛 view，咁佢都佢自己都有嘅，不過就肯定係俾人食一頭淡湯咯。而家要 catch up 下咯，咁所以佢本身啲 cash cow 就有啲弱，新嘅嘢咧就未爆出嚟，就係而家嘅情況咯。咁 Heaven s e i d that 個股價就已經調整晒咯，講完。誒。<laughs> uh, okay. 我觉得唔好上又话沈大师睇好中国平安，小心海登四只平铺。睇到话我食咗少少护嘅平铺，好似系咪因为喺出现咗喺十大，大家见到。O、okay、K，、uh, trad er、啊，traders 讲市嘅，我想讲咧，嗱、啊、，traders 同阿 Ada 一模一样，可以成条数计嘅波睇，一模一样。我想讲，即系你哋系 f r i e n d 嚟嘅。讲完啦，啊，琴日 Ada 晏同我计咗一条数咧，同阿 traders 一样嘅，所以咧。 我覺得應該 Ada 係偷偷地問咗 Traderless 嘅 <laughs>。不過認真講，我琴日都剔咗少少 Profit，即係晏晝突然間抽咗五隻嘅時間咧。我早幾日咪十五個零買嗰啲十七蚊都沽咗下咁啊，再收下，再升上去又開心，我又即係將我鬧嗰住沽翻嘅。但係我都仲有啲喺度，咁所以係咯。咁啊，再升上去我又開心，跌翻落去我可以再鬧過，咁啊舒服啲咯，我自己。 O.K.，啊，睇下个市先系嘛。O.K.，啊，A，翻译 A 五十升得多。升翻转头 A 股啊。O.K.，不过我哋唔系讲即时行情嘅，我哋讲下，哎呀～ 边个成日开我个 WhatsApp 啊？我又唔开个 WhatsApp，俾人睇晒我啲 WhatsApp。好衰啲同事咧，成日知我咧，好个人比较比较冇乜遮掩啊！成 <laughs> 日开我开我个 WhatsApp 嚟嚟讲公司 WhatsApp，冇好笑啊！啲同事真系，可能怕我嬲喎，真系。我啊，我啲 WhatsApp 只俾我老婆睇嘅啫嘛。系、哎、我老婆成日偷睇我啲 WhatsApp，佢唔系偷睇明睇我啲 WhatsApp。<laughs> 即係好彩，好多平時做人有良心，唔係好怕俾人睇睇到啲秘密。嗯 <laughs>、um,，好啦，得唔好意思，兜翻正題。w i n c y 就問近排誒睇龍基，原來差唔多回咗四成，有冇大大力咁加翻啲？哇，講真，真係好彩，我哋一路即嗰陣時一路走啫。 咁啊，近排龍基都未算強勢翻咯，反而龍誒新 grow 我覺得興趣大啲，龍基都係立嘅，即、就、係、是、好似就依呢依輪咧光復當中最好都係隻中環啊嘛，龍基都係立啲嘅，咁啊好彩我哋就減嗰啲，而家誒都揸到咁樣，你點夠膽買得多啊？我揸我都揸住一個 percent，睇睇下企可以真係企翻穩啲再加咯，新 grow 反而。 好似見底得強啲，不過都係赤叉嘅，成個光伏都係中晒伏，嗰啲商創死晒啊嘛，商創基金啊、創業板啊、科創板嗰啲，所以誒、呃、希望已經見咗底啊！十二月一日好好慘淡，阿 Nicky 話即係二百五，我有又 miss 咗啦，唉冇辦法啦，有時，OK 你你賺到錢得啦。 成交嘅，到依类可以多翻十只，咁唔緊要嘅，可能就係大跌跌到區條可以 improve 又可以睇下啦。多謝你，不過都有佢、呃、你賺到錢開心都係好嘅。阿 Micky 話：阿、啊、Micky 就好貼嘅喎，話點樣睇咧？M1、M2 出現副膠剪 A 股嘅嘅海轉就有冇有何盲點？哇！佢啲問題都好闊嘅喎，誒、啊、一逐個答啦。 誒今日我見到大家都有啲文問嘅依個圖啊，就係、是、因為誒中國個 M One M Two 就咩叫 M 嗰、那個咩叫頭先去講個字叫咩副唔好意思啊，副剪，副剪刀叉就即、就、係、是、簡單啲就係、是、個誒 M One 速度就誒慢、呃、，M M Two 速度就快。你見到呢度啦嗱嗱紅色呢條線就 M M。 Two，OK，、okay, 係紅色 M two，誒、呃、藍色咧就係、是、M one，咁即系 M one 突然間跌咗落去，咁咧誒個咁 M one 同 M two 咩咧？大家讀經濟學都有喎，依度依度，喂大家自己直接睇。啊 M one M two 咧，咁 M one 就係、是、即係 M 零嘅，大家知啦，即係大家手頭上嗰啲誒銀紙啊，誒、呃、M one 就係你啲銀行存款啊、匯期存款啊等等啦、啊、，M two 啊再即係包含面再講嗰啲。 咁誒、嗯，如果喺大陸嗰個情況咧，誒、呃、通常呢度都有寫，唔使我講就好。<laughs> m one 但個 M two 即係話咧 m one 即係得啲人擺多啲 time，即係擺少啲 time deposit 咯，多啲誒 saving deposit 咯，即係啲錢擺得短啲嘅。 咁隨時拎去用嘅，即係有咩事拎去用咧，一係消費啦，一係就喺投資啦。咁即係大家覺得誒、呃、想使錢咯，咁就 M 就會有咁嘅情況。但係反正而家咧，你見到咧就 M one 就跌咗落去，M two 咧就仲喺度。即係話咧，誒、呃、啲人咧就即係個個 mix 咁計啊，即係就咁、是、解讀就係誒誒啲人就啲錢係落住咯。 嗯，提前幾唔好咯，咁其實就誒，我我想講即係當然就咁就咁睇，好似好高深咁啊，M1、M2 啊，增速啊，但係其實好簡單，就係、是、每次咧經濟唔好咯，即係嗰嗰嗰一架，即係成件事就係講緊大家民間覺得。 嗰、那個誒、呃、對前景唔樂觀，咁當然啦。你見到你話放水嗰啲就阿爺做嘅嘢，但係放咗出嚟嘅錢咧，點樣用咧？就係、是、民間自己處理咧。咁你呢個咁嘅 mix 嘅轉變，代表即係大家對個經濟前景唔好咯。咁就代表咩？代表阿爺要救經濟咯，代表阿爺要拉動基建咯，要放水咯。咁上上幾次就係、是、譬如二零零八年啦，二零一四年都係咁，所以個結論就係咩？阿爺要做嘢咯。 咁呢樣嘢發生緊啦，所以就唔係 new new news 嘅，即係技術地去分析 M1、那個、M2 嗰個誒嗰個叫做誒一、呃這個係加碼啊嘛，係咪啊？即係 change of 誒、呃、change down 即係 down 係即係呢兩次啊嘛，即係你個增速個變化咯。咁但係其實講到最尾就係、是、即係大家而家對前景悲觀咯，啊、哎、又要做嘢咯。 咁啊，就系、是、咁。好、哦、，A 股嘅可转债有何慢点？哇，呢、這个问题真系好复杂。咩叫可转债有何慢点啊？可唔可以可唔可以问得仔细啲？我先答啊，唔好意思。好得，你觉得诶、呃、V C P 有冇用？诶、呃。<laughs> 而家好流行咯、啊，大家有冇聽過？咁啊，我早兩日先教阿 Ada m 咩叫 VCP 嘛，應該叫 Volatility Con t r a c t i o Patter n Pattern，即係話咧，誒、就是，即係話啲股票，即係嗱，我都唔係做專家嚟，不過誒、呃、有啲股票就佢回調嘅時間越跌咧，就個幅度越細，跌嘅時間咧個成交量又低。 咁嘅解讀咧就係大户,户收集咯，咁跟住收集完啦，好石科啦，就爆上去咯。咁而家都幾流行嘅呢兩年 VCP 係、哎呃、<noise> 啊，咁咯，呢啲係咪 VCP 啊？唔知。嗱，仲有嘅，即係佢有分幾期嘅，即係你要講間公司本身要成長啦。 個個本身只股票向上升嘅形態當中咯，咁收集完藥再搞咯，咁同埋你睇下，唔知算算呢啲算唔算咧？一五一呢啲算唔算啊？即係特升浪當中開始回調，越越收就越細，成交就向下調，跟住就開始逼急。誒、哎，我我我係我係有研究嘅，咁啊。 但系咧，诶、呃、喺港股过一年冇乜用，因为大部分股票都唔喺第二阶段啊嘛，大家只系讲啊，佢第二阶段咁啊、嗯，少有系第二阶段嘅。美股成有啊，全部都大牛市当中，全部都系咁。但系其实讲真嗰句，你问我，诶、哎、一个大牛市当中，你梗系咧，诶你睇下啲股票跌唔落，跟住咧诶成交啲人石货唔掟出嚟，再 pick up 翻，我冲入去咯。咁即系用我哋本地姜嘅讲法就系咁。 英文就 VCP 咯，就所以一樣嘅咁誒有冇用誒、呃？我有參考嘅，講真，我有參考嘅，即係唔好得得啖笑，唔好話有嘅。咁啊 timing 上嗰行都有用嘅，啊，即係算唔算咯？即係其實我係唔係好熟嘅啫，不過有有，可能我哋觀眾當中有啲專家，咁算唔算一五一算唔算呢個 pattern VCP？好多隻誒、呃、<laughs> Nvidia 有冇操作？ 應該食下糊啊，係咪啊？想問下點睇美國科技股被殺估值？就因為加息咯，會否加完第一次息之後好翻少少？就好似頭先我講嗰套圖咯，應該會夾一陣，跟住終極一再再,再打頭咯。誒 <laughs>、呃，但正認真講，我都係嗰句頭先個重點，即係除咗你睇啲 pattern 啊、睇歷史重演之外，我覺得就都認真即係。 客觀咁講就睇下聯儲局嗰個步伐。而家大家 price 先得幾差嘅，咁係有機會會轉好。個前提就先講，即係個個 job market 要落翻啲，我覺得佢就會鬆一鬆。想問下，平保元保費收入一點二，咁反映增長慾望冇乜增長。另外今年 A 股表現咁唔錯，投資收益係咪好難定得太好？另外今年有冇其他推升？誒、呃，啊整，但係如果整體舊年啲保費增長就差嘅。 咁啊，今年就一月份、二月份就大家都期望好好翻啦、啊。係啦，佢向前望啊嘛，唔係開後望啊嘛。誒、呃、，A 股咁錯，嗱咁佢又唔係就炒 A 股嘅講真，佢 <laughs> 誒、呃、即係 A 股好多嘢都要好啲啦。咁、嗯、誒、呃，第二就係、是、咁，A 股都係個半月啫。其實我覺得 A 股今年唔會太差，同埋啲息啊機會多翻啲，我覺得。 不過，頭先我講我都誒跌少少户先平到，因為其實我有少少覺得誒嗰啲 value g r o w t h r o t a t i o n s 咧、呃，又可能玩咗過嚟兩個月咧，又會停一停嚟。誒、呃，內地打鐵礦石只會短短期影響價格嗎？ 理論上係咁嘅，不過個問題就係本身啲 commodity 都轉得好快，你以為咧可以打壓一下短期，但係可能個勢都係短期，所以咧就難搞。你問我咧，而家呢啲誒 commodity 咧，我就唔買港股嗰啲嘢，因為太難搞，我都係買啲美股相關 ETF 算啦。我睇好嘅，不過即係逐石根啊，好難搞啊，即係誒。Uh iPhone 話：經過舊年講過嘅教訓，要小心啲美股，特別小心反彈完因係見底，然後再錯落去。咁係，我都覺得係。即係我都話今年梗係唔係，即係美股已經冇咗舊年嗰種，即係唔用，冇用舊年嗰種諗法去諗美股咯。呢、这個認同。啲轉得太快，咩 c h a n g i n change 唔係。舊年就係因為即係對啲 A A 股、港股個適應唔夠，所以就做得唔夠好咯。我哋得自己有冇程度認真？ 小档，Ada 点样睇萬科？啊、uh,，你要去、uh, 你 uh, uh, 回答嘛？啊，啊，你过来吧。都系算生。哦，好啊，我之后答你喎。好，ok、uh,。诶，Christopher 就问 Ada 指数好咗一阵有冇咩启示？那个启示就系、是、诶，uh, 好得觉得系先播一步啦。即、就、系、是、Ada 指数大家记得咧、就是，uh, 700, uh, 就系诶七八，诶，就系呢个三八八同埋七零零啊嘛。 咁、嗯、我都話，其實今年好德覺得誒，舊、呃、年兩個炸彈內防，同埋啲互聯網經濟係應該掉翻轉行。其中一個你即係大家都見到。好得。琴日中午早收有咩操作？琴日晏晝都冇喎，有啲食口糊咯，即係食平保嘅食口糊啊。 即係、呃、八三六係四下股喎，港股其實幾硬淨，係美股差啲。你、这個加息息基金派息係咪會多咗？正常誒應該會、这個腰會即係嗰、那個嗰、这个、息漲應該高，因為加息情況都係誒、呃、息誒個、呃、股息都好高啊。價格價會唔會影響派息機會呢？價格就係分母嚟㗎嘛。 k e 就問：米蘭西亞盤出事之後，不過又好似好難做，收咗唔少封頂嘅私人盤掛個名，然後賣樓，加咗冇拆，好似係物管好銷售強，咁似長江嘅 <laughs>，哎呀死俾人鬧，哎呀得罪人，<laughs> 即係啲你知唔知？即係我唔係唔係笑嘅，但係咧，你知唔知呢知知個世界上，我覺得最成即係成功嘅商人係咩咧？就係、是、你啲 product 不停俾人投訴，但係啲人不停咁賣，咁就係咧。 就係最好睇翻我個養成嘛，所以咩就要好好覺得好激動啊！不停咁俾人投訴，啲人啲人不停買，咁就你最成功啦，係嘛？要買要投訴，但係要投訴要買咁咯，咁就成功啦，係嘛？所以長江啲樓都係咁啊！哎，長江啲樓漏水，即個個都買長江樓，好爭去買啊嘛，咁咪 <laughs> 好咯，好嘢。b 你。你好，誒、uh, Stephen 話好股誒港股、uh, 港股短炒美股係基金，係咪今年打打發？好似阿英 s i r 都係咁㗎。 我未睇佢嗰個威威嘅節目，誒、uh, 大麻菇嘅研究跌咗一年，好似少少價值。幾間 major player 都 O、OK、K。舊年有段時間研究過，但係依啲都即係炒作味道好強嘅股嘅 set 台咯。Hi，what's your conclusions on non-four？我、哦、個 conclusion 就係間好嘅公司我又揸住。 It show 啲亏损百分 e 二零二一三 percent 嘅嘢，我啊呢两次吗？哦，那个二二年和二三年的那个销售数据，主要是 Mo 呃 g o m、uh, a n 这一家的那个预测，所以它只是供参考一下。其实整个那个房地产的一个趋势，应该都是都是这个，都是不是很对未来 all look 都不是很强。但是可能龙和 C a 应该算是在相对而言还是不错的，应该在这个里面。 哦，是吗？我睇，那这波崩本上面就不是了，我唔清楚。啊。系正式嗰种高分子。咁我看看到点样单啊？不过讲真，我哋而家都唔使睇销售啊！你唔死得已经走好远噶啦，唔死得一定运行啊，所以唔需要睇销售。大市话每封我哋到二十蚊应该继续好。咁佢有咩 r e a s o n 嚟？ 個算啦，我其實我冇 comment 行家嘅 comment 嘅，大家知點解？咁各有各睇法啫。Google 都話 Android 都會跟 iOS 咁有兩年過到期，我所以 Facebook 真係要加油，係，懟落去一齊。係咪 <laughs> 用 d s e f model 炒嗰啲七八成都基本啲 <laughs> 七八成？即係佢意思啊，即係即係 e f 即而家冇 PE 睇啦，即係要睇遠期嗰啲啦，即係成長股啦，成長股又跌咗好金。咁而家大家都驚到震啊！嘛。

唔係，因為大家好人啫。誒、呃、長實樓嘅大單位貴價樓質素係會好啲。誒、呃，其實我都有住過長實嘅樓嘅，又唔係真係咁差嘅。不過誒、呃，本地智慧大家咁講喎。誒唔好講，一陣得罪人啊！哎呀，我都有買長江樓㗎。<laughs> 南方冬天推出香港首隻粵語宙概念 ETF 三零三四，下周上市，主動管理基金。哦，好得你可以嘅新 product 啊，去 a candidate 咁啊，我, <laughs> 我又唔揾我做喎，嬲我先。OK，好，誒、呃，答曬未？答晒，反正收成嗰邊答埋。OK，誒、呃，我警告啲同事唔好再開我個 WhatsApp 啦，<laughs> 我 lock 鳩佢先，好衰啊實，即係。<laughs> 啱啱我啲老婆闹我嗰啲说话俾佢睇到，我真系情何以堪咧！<laughs> <laughs> 好看看我睇翻我个人同大家讲拜拜。OK，诶、呃，周末快乐，星期一再见。如果大，